小煙過嚟呢邊。好好啲。叉腰啊？排隊係咪啊？過去同阿雨煙玩啦，去嗰度玩啦。其實佢唔會玩得啲咩球，你又話過去佢哋度玩。啲識唔識唱歌仔啊？唱首歌仔嚟聽下。你同企度，係啦嗱，我數1、2、3喎，同企嗰啲，企嗰啲，係啦。姐姐啦。嗱，係啦，拖住係啦。可以右手嘅，你帶過嚟講。我啲都唔整佢。我哋今日就有咁多同學嚟咗啦，而家啱食完飯，所以比較分散得啲位置。好啦，影住咁多先。